OK，我哋速戰速決，請各位同學拎出你嘅黃簿，然後幫我對一對啲答案有冇錯，睇下邊度有錯，或者你啱唔啱。好啦，我特別想同大家講5C 嘅，仲有5D，仲有6D。好啦，先講5C，大家知道咧要做咗括弧部分先，咁大家會寫咗做40除8D 啦，冇問題啊。之後咧，大家又識得將佢唔要除號啊嘛，將佢變做一個嘅分數線。但係問題嚟啦，如果你寫咗做5D，點解錯？我講過好多次，呢個喺分母，個 D 喺分母，點解而家個 D 去咗分子度？呢條分數線又食咗啦。所以咧，請你留意，佢喺分母，佢就一直都喺分母，佢係唔會無啦啦升咗上去嘅。呢一度5同樣都係啦，先做括弧，即係48除3Q 除2啦。咁佢係由左到右去做嘅，佢唔會停嘅。你應該由48除3Q 再除2。48除3Q 約咗，咁就應該係有16/Q，跟住除二即係咩啊？即係乘1/2咯，所以我哋會有乘1/2，就會係8/Q 啦。你係可以約嘅，識得。好啦，第6題多啦，呢度咧隱藏咗個一嘅，我同你講過唔寫就真係一啦。咁佢而家係8D 減1個 D，個 D 我講過好多次，未知數係唔會被減走嘅，所以咧你應該淨係可以揾到8減1係7，個 D 一定要喺翻度，唔可以冇咗個 D。如果 OK 嘅話咧，我哋就開始去講其他啦。咁咧，我哋打開書咧，你本書嘅3.8頁。好啦，3.8頁，我哋咧先做一做課堂練習3.5呢度加減數，啱啱琴日大家做咗，咁咧今日要講乘同埋一啲撈埋去計嘅法。好啦，咩係3A？第一件事，三 A 嘅意思係講緊3乘 A，係咪？而家再有一個乘7。之前成日都同大家講啦，3乘4乘5同4乘5乘3係冇分別噶嘛，乘係可以調轉個次序噶嘛，所以呢度我都可以將佢調做3乘7乘A，可以將佢調轉去睇3乘7乘咗先，最後咧我就會出咗21。咁 A 點算啊？A 咪照寫翻一齊咯，唔寫乘號噶嘛，寫埋一齊就得噶啦嘛，將數字寫喺前面，所以21A。咁我哋再望咯喎，下邊 C 嗰條，同樣道理，成條式都係乘號，咁佢個括弧仲有冇意思咯？成條式都係乘，個括弧就冇咩意思噶咯喎，因為乘咗嘅時間，我可以成條式拆開佢嚟睇。拆開晒，成條式都係乘，次序緊唔緊要？唔緊要，所以數字對數字乘，乘完之後咧，咁就應該有個10出咗嚟啦，2乘5。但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之前講過？好啦，7乘7乘7，你都識寫作7嘅3次方啦。A 乘 A 乘 A 乘 A，你會話 A 重複咗4次，A 嘅4次方。咁而家都係乘數，B 乘 B 乘 B。所以你會寫得出而家係 B 嘅4次方，乘數唔寫乘號，
誒，合埋一齊就得啦。所以而家係會有10B 4次就完啦。咁多嗰條又一樣咯喎。呢度嘅2B 係咩意思啊？二乘 B，你只要睇清楚佢嘅關係咧，你就應該係可以自己完成到嘅。好啦，望多一條，我哋今次望 E 嗰條啦，E 嗰條。如果佢係冇加減，全條都係乘除，咁就係左到右睇啦。12乘2C 除6，咁即係先做咗12乘2C嘅步驟，我哋揞住咗個除六唔睇佢住。12乘2C 呢度係意思係講緊2乘C，成條都係乘，數字同數字乘咗先咯，所以有24C，跟住除六俾翻佢。除六即係份數啦。今次你望一望喎，我約揀咗都好啦。呢個 C 喺邊啊？個 C喺分子度噶嘛，所以咧個分母係一嘅分母係唔需要顯示出嚟嘅，所以我最後可以出咗4C。好啦，B、D、F 咧留翻俾大家慢慢做，記得對答案，OK？好啦，咁我哋再落咯喎。咁咧，今次係書嘅3.9頁。而家咧，我哋會睇課堂練習3.6，又乘又加又有括弧，點處理？我哋唔好睇啲 P 啊。2乘6加4，你做邊一步先啊？你先做乘除啊嘛，先乘除後加減，先括弧先，跟住就先乘除後加減啦，係咪？咁我就會做2乘6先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次咧 A 條係由左到右去做，OK？先乘除，咁我就2P 乘6P，即係12P 啦。之後加翻4P 喎，加就唔係乘，所以咧就唔同㗎喎。呢度咧加嘅話咧，P 同 P 一樣嘅英文字母，所以咧我可以12加4就有16P 啦。但係如果我係12P 乘4P 咧，就另一個故事啦。今次呢個係乘號，乘號係咩意思啊？呢度係12乘P 乘4乘P，所以係12乘4乘P 乘 P，所以有48P 嘅二次方。你望清楚究竟做緊加數定做緊個乘數啦，兩件事係唔同嘅，完全唔同啊！你望到個答案咧，都知爭好遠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望 B 嗰條咯喎，4Q 乘2加6Q 除3，我哋唔好睇啲 Q 住啊，你會點做先？平時冇 Q 嘅情況，咁你係會做咗4乘2，跟住同埋6除3分開做，然後再做加噶嘛？而家只不過係多咗個 Q 啫，個 Q 唔影響你嘅。呢度有8Q，4乘2 8Q 加6除3係2啦，2Q 補翻俾佢，最後有10Q，答案10Q，個 Q 唔會走噶。好啦，一樣嘅嘢就可以加埋一齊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望一望，望一望 C 題嗱，記住啊，先乘除後加減，同埋做括弧先啊嘛。咁而家咧。
C 條先處理咗個括弧，哦，P 加二 P 3P，好啦，再先乘除後加減，7乘321P 減8P 13P 啦，呢啲簡單嘅。我想同你探討嘅咧係 E 嗰條，E 嗰條，我俾30秒你試下做。我哋做 E 啊，有冇人嘅答案呢？最後係13個 R，又得唔得呢？嗱，尋日咧我同大家講過，A 加大 A 咧，細 A 加大 A 咧，一個咧係食得嘅蘋果，一個咧係 iPhone 嘅蘋果，OK，iPhone 17嚟嘅，原來係兩個係冇得加埋一齊嘅，因為佢一個大加一個細加，唔加得埋一齊，只有兩個都係細加先可以加得埋一齊嘅。咁但係而家一個有 R，OK，一個有 R 啦。有啲又冇 R 喎，咁可唔可以加埋一齊咧？係唔可以加埋一齊嘅，OK，係絕對不可以嘅。好啦，我哋點睇咧？我哋會好似你想象自己一把鉸剪，會喺啲加減號面前斬晒一刀，OK，會分咗4嚿嘢，好似小學咧重組句子咁樣。我哋分開去睇，呢度有 R 嘅情況，佢就可以加埋一齊，就可以計啦。有 R 嘅係同一組別。3R 重組句子嘛，加2R 係可以計嘅，應該有5R 出咗嚟。然後咧，再睇咯，加6加2冇帶 R 嘅，再分開去睇，加6加2，你重組句子嗰啲加減號唔會變噶，所以咧呢個係加8。你最後呢個係最終嘅答案，因為8冇 R 啊，佢唔可以再計落去噶啦。咁 F 嗰條咧，30秒。好啦，F 嗰條。我哋幻想有把鉸剪喺啲正負號面前斬一刀，佢就好似我哋中文嘅可以重組句子。OK，重組翻啲句子佢9R 減5R 計到減3加1，你見我重組完之後咧，每一嚿嘢都一模一樣嘅。好啦，9R 減5R 係4R，減3加1負2，有啲同加異減啊。好啦，4R 減2冇得再計落去，咁就完啦。咁咧，請大家而家得閒就做啦。CW 3.3，咁係做我哋嘅練習3A，由我哋咧嘅第7條係咪未做啊？7到應該係未做第8條，由第8條做到第10條，第20做到去21條。咁啊，翻嚟嘅時間，我哋星期一翻嚟對呢幾條。好啦，就係咁多。